嗨，大家好，今日我想同大家傾一個問題。對於嗰啲公司想用 N8N AI 自動化，係一個好重要嘅話題，就係 host N8N 嘅選擇。究竟我哋選用 self-host 還是係 subscribe 佢官方嘅 N8N Cloud 呢？無論你係 business owner，你想幫客戶做自動化賣你嘅方案，又或者你想幫你嘅公司去優化佢嘅流程，你都需要知道呢一樣嘢。我會用一個簡單嘅方法話俾你知，點樣去挑選一個最適合你嘅方案。喺今集影片嘅後面，我會示範點樣用 AWS Lightshell 安裝 N8N。Amazon Lightshell 係亞馬遜雲端嘅一個又簡單又平嘅 server 服務，超級適合新手用嘅。你係唔需要有好犀利嘅 technical skill 去明白我哋今日所講嘅嘢，但係你就一定要有邏輯。今時今日咧，每個企業都用 AI 去保持佢嘅成長。冇咗 AI 咧，有啲行業嘅公司喺呢個 AI 轉型嘅年代特別會蝕底，甚至會被淘汰。N8N 咧係一個超強嘅工具，幫助公司企業利用 AI 自動化嘅工作，增強實力。佢設置簡單，可以輕鬆咁串聯各樣雲端嘅服務，做出唔同嘅 workflow 同埋系統，幫助你公司嘅生意成長。未知道 N8N 啱唔啱你？又或者想知道我點解會選擇 N8N？之後我就會再拍一段專屬嘅影片去講解嘅。好，我哋先嚟研究一下邊一種 N8N 嘅部署適合你。有兩個選擇，用免費嘅 community 嘅版本 self-host， 又或者用官方嘅 N8N Cloud 嘅服務。N8N Cloud 嘅服務嘅月費係從$27起嘅，年繳嘅話有800折。但係如果你嘅使用變得稍為複雜啲嘅話咧，個服務咧好容易就飆到去$68一個月，又或者係更多嘅。等我諗一諗，計數先。梗係揀免費㗎啦，仲使諗嘅？點解要俾錢佢賺啊？Come on，我哋講緊嘅係同你嘅生意有關嘅，你嘅選擇係唔可以好似揀菜咁簡單嘅。雖然 community 嘅版本係免費，但係你仍然需要花錢去租 server 嘅。更何況如果選擇錯誤，後面嘅代價可能會更加大，花嘅錢係更加多，甚至影響你嘅生意嘅。例如，你有個 AI agent 幫你喺前線解答銷售嘅問題，佢7×24咁自動會答覆全世界嘅客戶嘅問題。當你瞓覺嘅時候，佢都繼續工作嘅。遇到有深入問題嘅時候咧，佢仲識得將客戶嘅問題轉去你嘅銷售團隊嗰度，佢仲識得幫你去分別潛在嘅客戶，將佢變成你個 sales lead， 超方便係咪？但係如果呢個系統壞咗咧，你好遲先至發覺，直到咧有啲客戶投訴，你先至知道，咁又會點樣呢？或者你為咗你個生意全力向前衝嘅時候，佢又配唔配合得到你呢？可唔可以做到更加多、更加複雜嘅嘢呢？所以選啱個部署嘅方案係好重要嘅。回歸正傳，你應該選擇 self-host 嘅 N8N 定係用 N8N Cloud？更重要嘅係你點樣去調整你嘅選擇，確保個系統能夠一直同你個生意一齊去成長。呢個問題冇一個統一簡單嘅答案，但我就會俾一個簡單嘅方法嚟等你去思考呢個問題。而呢個方法就會先將 workflow 根據佢嘅重要性分為兩大類，而每個自動化咧，我哋都會睇3個關鍵點去決定你嘅選擇。請記住，呢一個唔係一次選擇就萬事大吉嘅事嚟嘅。隨住公司嘅成長，你要不時去檢視你嘅 N8N 系統係咪仲係適合。你個目標就係以一個全天候運作嘅 AI 平台，穩健、可靠、值得信賴。隨住公司擴大，AI 平台亦都可以去擴展，處理更多、更複雜嘅任務，但係亦都控制緊成本嘅。最後一點就係 AI 平台嘅安全性，佢可以頂得住網絡攻擊。我哋將 workflow 分成兩種 ：flexible 靈活型嘅 workflow 同埋 critical 關鍵型嘅 workflow。
Flexible 嘅 workflow 咧，唔係話佢唔重要，只係佢係比較 flexible。如果系統壞咗，佢哋可以稍等，等到系統恢復咗之後先繼續工作，甚至你可以手動去處理，生意唔會即刻受到影響。例如員工入職嘅流程，系統咧冇發到歡迎嘅郵件同埋員工手冊嘅郵件俾嗰位員工，呢一種嘅 workflow 咧，其實問題就唔大嘅。郵件咧稍遲發、隔日發或者咧去到手動都得。呢類型嘅 workflow 多數都係方便咗各種手動嘅流程，但係咧停一停，亦都唔會對生意有好大嘅影響。至於 critical workflow 就係生意嘅命脈，停咗就大劑啦，會有金錢上嘅損失。例如咧，喺2024年啦，Microsoft 同埋 CrowdStrike 出咗個好大嘅技術問題，航空公司嘅系統都崩潰，航班咧直接取消晒。呢一種就屬於 critical 啦。好似之前提及嘅 Sales AI 嘅 Chatbot，客戶問問題冇得到即時嘅回答，甚至咧連跟進都冇，可能咧就會損失咗好多潛在嘅客戶，仲要你懵然不知，唔知道個系統已經停咗一段時間。所以咧，對於呢一種情況咧，系統咧必須要好可靠。選 end-by-end deployment 嘅時候咧，我哋又睇3個重點。第一就係 availability 可用性。即係呢個系統咧靠唔靠得住。第二 scalability 可擴展性，即係個系統可唔可以跟住你公司去成長，加大佢運算嘅能力咧。第三就係 security， 就係講呢個系統會唔會產生呢個資訊嘅安全風險咧。先講 availability 可用性，用 community 嘅 edition self-host end-by-end 嘅時候。你係將 end-by-end 擺落一部 server 上面去運行嘅，佢有可能係一個實體嘅 server，亦都有可能係一個 cloud 嘅服務，即係虛擬嘅 server VM。問題就係當呢個 server 出現嘅問題嘅時候，例如斷電啦、網絡嘅問題啦，例如硬件壞咗啦，咁你整個系統咧就會停晒。就算大嘅雲服務供應商咧比較靠得住，佢哋都冇辦法保證到100%呢啲機係唔會壞嘅。但係如果你想將你嘅心機專注響其他你認為有用嘅嘢，唔想去管理呢啲平台咧，你就可以選擇 end-by-end 嘅 cloud。end-by-end 嘅服務商咧就會負責晒呢啲設置同埋維護。佢哋用嘅係 Microsoft Azure， 用咗 high availability 嘅 architecture 設計，係比較適合一啲 critical 嘅系統 workflow 嘅。不過到目前為止咧，佢哋都冇明確咁提供一啲 availability 嘅資料，唔似一啲大嘅供應商咁，佢哋咧就會提供一啲數字，例如係99.9% 嘅 availability 呢一種嘅宣稱。下一樣嘢，我哋講嘅係 scalability 可擴展性。生意大咗，你客戶多咗，究竟個系統跟唔跟得上呢？例如你有200個客戶，增長到2000個客戶喺1年之內，你好想用更加多嘅自動化去服務佢哋，令到嗰個服務體驗咧比較好。系統能唔能夠擴展咧，就變得好關鍵啦。究竟係你可以撳幾個掣就可以將你嗰個系統增強啦，定係你需要經歷一個痛苦嘅 migration， 搬到一個新嘅系統度，甚至喺當中咧會造成一啲服務中斷嘅。Self-hosting 嘅話，選擇一個可以擴展嘅雲服務商，好似 AWS、Google Cloud、Microsoft Azure 呢幾個服務商提供嘅升級咧，好容易。你只要需要咧喺佢個 portal 上面點幾點，你就可以將 CPU 啊、memory 啊，甚至其他嘅 resources 去升級。其實細廠都可以，但係你要確保佢哋係靠得住啦，能夠支持你未來嘅成長。但係要小心考慮一樣嘢，就係呢個購買合約嘅條款。有一啲 plan 咧，你承諾咗用3年先至可以得到大折扣嘅，中途咧你唔可以改嘅。你需要好小心咁選擇，做到一個平衡。其中一個我提議你嘅方法就係開始嘅時候用一啲 pay as you go 嘅 plan， 係會貴一啲嘅，但係係最 flexible， 你隨時可以改動，嗰部機嘅性能。當你個系統同埋業務配合咗一段時間穩定咗之後咧，你就可以開始考慮一啲長啲時間嘅 commitment 嚟得到一啲大嘅折扣嘅。
用 N8N Cloud 嘅話咧，擴展性係好簡單，你唔需要管個 server 嘅 CPU 同 RAM，你只係需要咧選擇佢哋嘅 plan，根據兩樣嘢，第一就係 workflow execution 嘅次數，第二就係 active workflow 嘅數量。打個比喻，如果你要 send 一啲歡迎郵件俾你嘅新客戶，呢一種嘅 workflow 每發一封郵件算係一個 execution。所以如果你有100個客戶嘅話咧，喺嗰個月入邊 send 咗100個郵件，呢個就係100次嘅 execution。而 active workflow 咧就好似話你剛才我哋嗰個 workflow，佢當佢需要連到去 CRM，當個客戶註冊嘅時候，個 CRM 就會觸發呢個 workflow 去 send 呢啲 email。呢一種咧就算係一個 active workflow 啦。就算你觸發幾多次，佢都算係一個 active workflow。所以咧，手動嘅觸發嘅 workflow 咧就唔計落去呢一個 quota 入邊嘅。而 N8N Cloud 咧有唔同嘅計劃，適合新手咧去到大規模 workflow 嘅公司嘅應用都可以嘅。最後要講嘅就係資訊安全 security。安全問題平時一啲都唔覺，出咗事咧就大劑啦，有可能咧付出好嚴重嘅代價。對於 self-hosting 嚟講，你係要自己完全去負責晒成個資訊安全，由選擇供應商佢係穩唔穩陣啦。就算你選擇咗一個優質嘅供應商，例如 AWS 啦，但係你仲係需要去負責去設定個網絡安全啦，保持系統軟件嘅更新啦，亦都要定期去維護等等。如果你唔想太麻煩咧，你亦都可以選擇 N8N Cloud。咁呢一啲嘅 responsibility 咧，就由嗰個 N8N 嘅供應商去負責。我而家俾4個例子俾你做 reference，等你可以選擇參考。如果你唔想搞 server 嘅管理，或者你冇技術嘅團隊、冇技術嘅合作夥伴嘅話咧，選擇 N8N Cloud 咧，選擇 N8N Cloud 係一個好明智嘅選擇。你唔介意管理 server，亦都想開始做一個簡單嘅自動化 self-hosting 咧，會係你嘅選擇。當你開始有關鍵型 critical workflow 嘅時候咧，選擇 N8N Cloud 係一個好嘅選擇，除非你有技術團隊或者技術合作夥伴可以幫忙。如果你有技術團隊或者你本身好想去學 N8N 嘅話咧，self-hosting 係好好嘅。佢有一個好處就係咧，佢冇限制 workflow 嘅執行次數同埋 active workflow 嘅數量嘅。咁呢個係超級適合你做測試啦或者學習，你唔需要擔心嗰個限制。以上只係參考，你需要咧去揀選你適合你公司嘅計劃。我嘅建議係，你想行呢個 N8N journey，你可以從簡單嘅任務開始，做一啲非關鍵性嘅 workflow，試一試 AI 自動化，睇下佢可以幫到你嘅生意有幾多，睇到佢嘅 potential 有幾多。我哋而家嚟試一試點樣向 AWS 嘅 Lightshell 去建立 N8N 嘅平台。你需要有一個 AWS 嘅 account 啦，整好咗之後入咗嚟 log in 咗，去到第一頁嗰度，你就可以咧去打 Lightshell， 就入翻去 Lightshell 呢個版面。咁 Lightshell 咧喺 AWS 嚟講咧係一個好容易用，而且價錢都好平嘅一個方案，去起我哋嘅 instance， 起我哋嘅 VM。係好適合咧，我嚟做 N8N 嘅。如果你係想嘗試用大廠啦，又或者你公司係想用一個穩陣啲嘅 cloud service 咧，可以試用 Lightshell。咁第一件事我哋需要做嘅咧就係 create instance， 揀翻你想要嘅個 region。咁我哋而家 keep 咗喺 Sydney 嗰一度，跟住就我哋需要就係 Linux 噶啦，因為 Linux 係比較平啲嘅。我哋咧淨係需要 OS 就得啦，揀翻 Ubuntu 24.04，跟住呢一啲咧，其實都可以 keep 佢做 default， 我哋暫時唔需要理佢。記住我哋咧需要用dual stack 嘅，因為我哋需要用 IPv4， 暫時 IPv6 咧都唔係 fully support， 咁所以我哋要用翻呢一組。好啦，跟住揀機型啦。咁大致上咧，你可以 start from 一個安全啲嘅咧，其實就係2GB RAM 嘅。你可能會往後有多啲嘅 workflow 咧，你可能要升到4GB。
咁start with 2G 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跟住你可以改個好啲嘅名啦，例如我就叫佢做 M8N 啦，就係咁多啦。咁我就需要去 create instance。咁你見到咧有60G 可以用嘅 hard disk。咁其實呢度咧，你見到一個價錢咧係有包晒成部機啦、network 啦，咁就一次過一個價錢。如果你用翻 EC2 咧，佢好處就係好 flexible，你可以好多唔同配置落去。但係個唔好處咧就係佢嗰啲價錢咧其實係散收收嘅。例如 network 就已經係啦，network 咧佢係你用幾多俾幾多啊。咁呢度咧可以話係一個 package。如果你圍翻起個價錢咧，唔計 free tier 啦，我唔計 free tier。我之前有一條片係講 free tier 嘅。咁如果唔計 free tier 咧，其實呢一個 Nice Shell 咧係一個平啲嘅方案嚟嘅。好，咁我而家就等佢去着機啦，應該要啲時間啦。我可以試下connect SSH，睇下佢準備好未？似乎準備好啦。咁我哋咧一個好嘅 tools 咧，我哋可以用就係一個叫 ECPanel。你可以 Google Search 嗰度咧去直接打 ECPanel。咁如果個人應用咧，因為得一個 project 嘅話，其實係免費。就算你係即係我略略睇過啦，如果你商用咧，你如果都係 keep 住喺佢個 free tier 嗰個範圍咧，都係免費。咁你要自己再去 check 一 check 啦，即係確保啲。咁呢個去翻嚟我呢個 console 嗰度 place 落嚟。咁唔好撳 enter 住，因為有兩樣嘢我哋需要做嘅。因為我哋需要嗰個 admin 嘅權限，所以我哋一定要喺前面加個 sudo 隔一格。喺後面呢一個 command，其實呢度有兩個 command 嘅，都係要打 sudo，前後都需要 enter，咁佢就會做安裝噶啦。好啦，安裝就完成啦。你見到咧，佢嘅呢一個 IP 同埋呢個 port 就已經開咗噶啦。咁我哋咧嗱喺呢個時候咧，我都會講一講埋咧。如果我哋需要 custom domain 點樣做，你要去翻你嗰個 custom domain 嘅 DNS setting 嗰一度啦，即係你個 domain 嘅 DNS setting 嗰一度。咁好似我呢度咁啦，我就用咗 Cloudflare 啦。你可能會用其他嘅 service 都冇問題嘅。咁你需要撳去 DNS 嗰度，我哋要加一條 record 落去嘅嗱，好似呢度咁。咁我咧就去翻Nice Shell 嗰度啦，我會揾到咧我個 public IP 就係呢一個 copy 咗佢啦，就將佢加落去 add record。咁你可以將佢叫做M8N 啦，或者 whatever 你中意啦。我可能叫佢做 M8N1 啦。呢個第一步，跟住咧就將個 IP 擺落嚟。咁如果你係用 Nice Cloudflare 咧，記得我哋唔用 POS 嘅，因為係一個直接嘅 mapping 嚟。咁就 save 咗佢。咁呢個步驟，如果你係冇 domain 咧，你可以 skip 呢個步驟嘅。好，跟住我哋就翻去呢一度啦。咁我 check 一 check 個 network 先。嗱，咁我哋喺 network 下面呢一度咧，我哋有一啲 firewall 嘅 rule 嘅。由於頭先你記得我哋話俾我哋知咧，佢係將第一個 service 起咗喺3000嗰度，所以我哋暫時需要去開3000呢個 rule。咁所以 custom 咧3000 create。好，咁我哋就走去 access 佢啦。我哋就將呢個 HTTP 嘅 URL copy 咗佢，跟住就翻過嚟呢一度。OK，冇問題啦。咁你見到入到嚟啦，但係一個 unsafe 嘅，一個唔係唔 safe 嘅一個 connection 嚟嘅。咁你要打，你就可以輸入你嘅 email 啦，password 啦，你俾個 password 佢啦。咁我最用簡單啦，我自己俾個 password 佢啦。
咦？跟住邊度知道㗎？咁用佢啊 YouTube 啦嚇，跟住你想唔想收呢啲信息啦？啊，咁你就 agree 個 agreement 就剔咗佢啦。啊，呢個密碼太簡單啦。OK 得啦。好啦，入到嚟呢一度咧，我哋就做少少 config。我哋第一步咧就先令呢一個做到 HTTPS 先去。咁我哋去到 setting 呢一度啦。咁 General 呢一度，咁你見到咧呢度咧有個叫 Custom Domain 啊。咁我哋就可以直接打個 Custom Domain 啦。頭先我哋嗰個叫做 N8N1 dot 咪 save 低佢啦。咁可能等大約摸半分鐘啦，佢就會背後咧同我哋做一個 registration 去攞一個 SSL 翻嚟嘅。咁我哋可以試一試去入去睇下得唔得啦。當然你可以改一個好啲嘅名啦。咁我而家改呢個名就唔係太好嘅。嗱，仲有一樣嘢發覺漏咗嘅，我咧又冇開到一個 HTTPS 嘅 port 啊。咁所以咧呢度要記得啦。咁我哋要加翻一個 rule，就係開翻，你可以就咁 search HTTPS 啦，佢就幫我哋 fill 咗443 create 咗，咁我哋先通嘅。呢個 firewall 其實好重要，你係需要 set 得好嘅。好，咁我就再 connect 一次啦，再試一試佢得啦。咁呢度咧初步我哋其實已經係做到噶啦。我哋已經 log in 得到呢一個 EC panel，已經初步 connect 得到噶啦。咁我哋就 log out 咗佢，我哋就可以咧直接將3000咧封翻佢嘅。其實 OK 好啦，所以我哋度 log in 翻啦。咁入翻我個密碼啦。咁我入咗嚟啦。make sure 我入咗嚟之後咧，我就可以去安全咁樣翻嚟我哋嗰個 Light Shell 呢一度，就 delete 翻呢個3000，因為唔再需要噶啦 ，delete 咗佢。咁你見到3000咧就唔再 work 噶啦，即係舊嘅呢一個3000嘅 port 咧唔再 work 噶啦。咁呢個已經係加強咗個 security，呢個好重要嘅。咁我哋以後都要經過 HTTPS 去做嘢噶啦。咁如果你係冇 custom domain 嘅話咧，佢其實都俾咗個 domain 嚟嘅。咁呢啲步驟咧，即係頭先嗰一個步驟你可以 skip 咗，咁啊直接用佢個 domain 就得噶啦。好，跟住咧，我哋要做嘅嘢就係 create 一個 project。免費嘅版本只可以容許我哋 create 一個 project，我就叫佢 N8N 啦。跟住呢度就可以加 service 啦。咁你可以加 multiple service 嘅，即係唔單止一個，包括你可以加兩個 N8N， 一個我哋做 staging， 一個我哋做 production 都可以嘅。咁你 template 呢度啦，就打 N8N， 咁你見到呢度就有啦。咁我撳 create 掣咧，咁佢就已經準備㗎啦。咁佢會準備安裝。佢安裝嘅時間咧，其實都好快嘅。不過我都出一出去咧，俾大家睇一睇，仲有啲咩 service 可以喺度做嘅。例如，如果你想去做 scraping 啦，去 web scraping 咧，咁你呢度咧其實有個叫做 L4AI 啊，咁係一個好出名嘅 open source，我哋可以用嚟做 scraping。instead of 用一啲 service 咧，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好，我哋睇一睇翻呢個先。OK 嗱，佢內部已經搞掂咗噶啦。咁我哋咧而家可以做多一樣嘢，就係用個 domain。如果你係冇自己嘅 domain 嘅話咧，你就可以用翻佢 provide 俾你呢個 domain，一樣係 work 嘅。咁我哋就 copy 咗佢啦。咁呢度，咁呢個 N8N 其實就開始咗噶啦。OK，咁我而家會試埋 custom domain。咁如果你有嘅咧，你可以 follow 埋呢一部分。咁我就需要開多一個加多一個 DNS
喺我嗰個 DNS domain server 嗰度。咁我就其實係照抄翻呢個 IP 啦，因為同一個 IP 嘅。咁但係我哋要俾一個唔同嘅名佢，我就咁叫 n/n 啦，喺呢個 case 就咁叫 n/n，記得都唔要 pos 啦。咁我 save 咗佢。咁我有2條嘅subdomain 指向同一部機嗰度嘅。去到 EasyBuilding 呢度咧，我哋撳入去 domain 呢一度啦，頭先呢個位啦，我哋就可以 add 一個我自己嘅 domain，或者索性改佢都得。我就直接用改佢呢個方法啦。Edit， 跟住我就要喺呢一度就變成 n/n 啦，冇1啦，我記得。跟住就 dot 呢個 nstrlabs.com 咁樣啦。咁我就其他嘢就照舊啦。個 port 咧係5678啦。記得呢啲，如果你 add 一個 new 咧，你 make sure 個 port 係指得啱，因為個 port 係好緊要嘅。OK， 好啦，咁呢個時候咧，佢 ECPanel 咧背後就幫我哋攞 SSL 就 connect 好晒 config 好晒所有嘢噶啦。呢個係好方便嘅一個功能。我哋仲有一樣嘢需要做嘅 ，before 我哋真係入去set up 個 n/n。咁我哋咧就需要你可以 copy 咗你呢個 domain 啦，唔需要再打多次啦。入呢個 environment 呢個咧係屬於 n/n 裏邊 webhook 嗰個 setting。我哋咧就需要指翻落我哋最新嘅呢個subdomain嗰度所以指翻落嚟，跟住再撳一撳 deploy， 等佢重新行過。其實佢都搞得好快啊，其實已經成功咗噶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直接開一個 n/n。咁你見到其實就已經得用到噶啦，你就可以做翻呢啲 login 啦。咁呢啲我呢度咧我就停喺度啦，因為後邊嘅 setting 其實好容易嘅，你就開始可以用你個 n/n 嘅平台去做你個 workflow 啦。咁再多2樣嘢去講啦。第一樣就係我哋用咗呢一個 ECPanel 個好處就係咧，如果有一啲新嘅 version 你想去 upgrade 咧，咁我哋就可以做一樣嘢嘅，就係 source 呢一度係啦 ，source 呢一度我哋入嚟 source 呢一度啦，跟住呢度咧，我哋其實佢 by default 就 fix 咗一個 version 嘅。咁你可以點做咧？你可以咧逐個 version 去 upgrade 啦，又或者你可以打 latest。咁當你打 latest 嘅時候咧，或者你可以撳呢個 force rebuild 啦，佢每一次撳咧，先至去攞最新嗰個 version，係嘛？即係可以咁樣做嘅，所以令到個 upgrade 就好簡單啦。每次你覺得需要 upgrade 個 n/n 咧，你先 manually 走入嚟呢一度撳呢個 force rebuild 嘅功能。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頭先講啦，我如果想開多另外一個 n/n 咧，其實個步驟都一樣嘅，你可以加多另外一個 service template n/n。重點就係咧，你俾另外一個名佢啦，有少少唔同啦，可能叫 production 啦，係咪？跟住你嗰個 DNS 咧，呢個subdomain咧，亦都要有所不同啦，咁就會分翻開啦。咁呢個係一個好方便嘅 deployment 嘅方法，同埋 management 嘅方法。好，咁今日就要介紹嘅就嚟到呢度啦，大家一齊努力學習，我哋下條片見。